大家好，我係希然 BB， 我今年6歲，咁我而家就去聖誕旅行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會咧喺福田口岸度過關。我而家就出去咗㗎，咁我就喺呢度。你知唔知係邊？係我媽咪手上啦，福田口岸啦，好似，但係佢可能有個口岸字，咁我就個福田唔知去咗邊啦。個福田口岸咧，左手邊就係地鐵同埋的士，咁咧左手邊同右手邊有好大分別噶噃。的士就趕時間用嘅，地鐵咧就慢，地鐵咧就唔係咁趕時間用嘅。咁媽咪咧教咗我咧，唔見咗咧，咁你就要喺呢度企喺度等。哇，咁我哋已經到深圳啦，咁咧我而家 call 緊車喎，幫手睇下嗰架車喎，嗰架的士咧，佢咧好似係唔知咩色啦。咁咧，如果咧你知道嗰架係邊架的士咧，咁你喺個 comment 度即刻話俾我聽啦。咁我而家就係一海租車啦。咁咧呢個就係架7人車喎。點解要咁大個啊？就係得媽咪、BB 同埋爸爸，因為我聽日有2位朋友，佢哋就叫做 Ava、Mia， 所以我就租大咗噶啦。咁 hello， 咁咧我而家咧喺咧深圳嘅度喎，好好玩嘅。咁咧佢有得爬嚟爬去嘅，咁如果你想過嚟，咁拜拜啦，下次再見啦。我咧而家咧就試下啦，跟住咧佢就出咗嚟啦。咁咧我慢慢就幫你搬翻啲下我個地嘛，咁呢個波都幾重噶喎。咁咧睇下我試下先，跟住咧我就3、2、1，喂。咁佢 fail 咗咯，我而家翻去咧香港啦喎，咁咧我咧就會好似寫住一首歌，Go back to Hong Kong，Go back to Hong Kong，With our love，咁我完全用唔到啦，咁拜拜啦！如果你都想嚟深圳，咁你就嚟福田口岸啦，拜拜。